大家好，今日係2024年6月23號。哇，今日啲天氣好好啊！我而家就行緊去搭車返工，希望今日啲天氣一直好落去啦。而家呢，我就行到去巴士站啦。今日啲天氣好熱啊，但係啲天氣真係好好，但係好彩冇落雨。我已經上咗巴士入邊啦，睇下開着冷氣好舒服啊！咁我俾大家睇下出邊嘅天氣，藍天白雲咁，好爽啊！好耐未試過咁好天氣啦，希望多啲呢啲天氣啦。咁呢，我啱啱落車啊，而家呢就開始行去返工啦。雖然今日星期日都要返工，但係都好開心。睇下個環境都 OK 啊，都唔差。其實俾大家睇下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講住咁多先。咁希望大家今日都過一個美好嘅星期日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小紅書